歡迎嚟到新一集嘅 HK 影視研，今集要同大家講嘅 ViuTV 嘅原創劇《那一天我們會紅》。咁今日有份總啦，同埋有 Alan 嘅。大家好耐都冇錄過呢個 HK 影視研啊，係啊，係咁啊，呢個係阿 Alan 咧提議翻我哋去錄嘅，因為我都 miss 咗個宣傳咧，原來係 IT9嘅幕後團隊主創啦咁樣。咁你講完之後咧，咁我有翻少少興趣，咁加上又即係 weekend 有啲時間就一追你估唔到喎，又真係幾輕鬆搞笑喎，一睇就真係睇晒嗰5集。咁我講翻嗰個製作班底先。編劇就都係阿李卓峰同唐卓平啦，就係、IT9嘅團隊啦 ，ViuTV 嗰隊 crew 啦。咁、個導演咧就應智彬嚟嘅，應智彬就超神經械劫案嗰個啦。咁佢當然都有拍 ViuTV 嘅嘢啦咁樣。咁我自己睇完咧，overall 咁講咧係有 IT9嗰陣除嘅。咁但係之前 IT9當然我哋就好喜歡啦。咁但係坊間觀眾咧就覺得佢碎上得滯嘅，或者太跳脫啦咁樣。我自己覺得今次就拿翻實少少嘅，真係直線翻去描述個故事，就真係冇 IT9嗰個碎上嘅情況。咁但係呢，就睇下你想睇新嘢啊，定係想睇翻啲老土嘢。咁如果你話我想輕鬆搞笑老土嘅話呢，咁呢套嘢就真係滿足到你嘅。咁你自己有咩感覺呢？我同你嘅觀感有少少唔同喎，即係我覺得呢套如果你要比起 IT9，我覺得起碼頭5集啦，我自己嘅觀感係更加之碎嘅，即係因為 IT9咧，起碼我印象中頭嗰幾集咧都會講主角凌文龍嘅一啲遭遇啦，然之後佢想做啲乜嘢，然之後入嗰個行業去跟住個行業發展噶嘛。咁但係呢套咧，其實佢除咗第1集稍為交代咗主角3人組嘅一個成立嘅初衷啦，即係成立個 channel 嘅初衷啦，我哋想做啲乜嘢之後咧，其實另外嗰幾集咧都係將一啲現今網路嗰啲熱話咧斬埋，同埋一啲網路梗咧攝晒落去，然之後做一個劇情咯。即係我覺得你起碼呢5集暫時我覺得係未進入一個戲肉嘅，我覺得下個禮拜就會啦。不過呢個可以之後再講啦，因為套劇15集噶嘛。咁我哋而家錄嘅時間係啱啱睇完頭5集嘅，係咯咁樣咯。我自己覺得佢今次幾拿捏到嗰種老土味嘅。咁嗰種老土味嘅意思就係、當然佢都係同 IT9一樣有嗰啲 get 或者一啲網絡熱話咁就攝晒落去。你有個好好嘅比喻㗎嘛？你話其實呢套嘢係呢個年代嘅娛樂插班生啊嘛。咁我覺得呢個係你即係金句王嚟嘅。但係我驚好多觀眾唔知咩係娛樂插班生咯。唔係，我正想解釋，即係娛樂插班生就係我哋小時候睇 TVB 嘅一套即係劇集啦。咁就一班嘅 TVB 嘅藝員就扮翻一啲時下嘅巨星或者當紅歌手咁都係即係一啲underdog，然後就想闖一番事業咁樣嘅。咁所以無論 IT9又好呢一個那一天我們會紅都係㗎啦。咁呢一套就更加貼切添，因為大家都係想變紅啊嘛。咁所以就 relate to 就有啲似娛樂插班生咁樣。我仲好記得嗰陣時係黎耀祥扮阿羅記嘅。係林家棟扮學友啊嘛，同埋江欣燕扮妹姐咯。係啦，好正嘅，細個睇好好笑嘅。咁呢套嘢就相對一樣啦。咁我覺得佢嗰個老土味係建基於一開始就有個3人小隊，咁講佢哋就大學畢業就讀電影系，想出嚟就闖一番事業嘅。甚至乎阿 Jackie 咧就想做第2個王家衛添嘅，咁但係就奈何個時勢所逼啦，咁所以就變咗做搞 YouTube。咁然後點樣喺呢個 YouTube 嘅演算法之下，即係闖一番事業咧，能夠成功成為好多人即係追捧或者爆紅嘅 YouTuber 咧，咁呢個故事線咧就相對老土同埋少年熱血嘅。咁你話IT9嗰度點樣？我會覺得碎少少咧。其實我都唔覺得碎，我覺得幾 enjoy。不過坊間啲人覺得太新或者太碎，就係阿信嗰段戲咧係好超現實嘅。如果真係要比較嘅話咧，IT9係比較超現實嘅，而呢度咧相對地係貼地啲，同埋好似身邊可能都會發生到呢件事。而阿信嗰單嘢係每一件事都好超自然㗎嘛，即係佢點樣個戲劇性強啲咯，係咯，即係戲劇做出嚟嗰個感覺強啲咯。佢個誇張度，即
即係如果你話鬥喜劇度嘅話咧，咁嗰套個喜劇感就再誇張啲、再瘋狂啲、再勁啲咁樣。而呢一套我們會紅咧，我覺得佢係會心微笑咯，即係佢冇爆笑或者好爆勁爆嘅畫面，我覺得係會心微笑，但係輕鬆。因為最令到我哋身同感受就係我哋都係叫做玩下 YouTube 啦，咁樣都唔敢話做 YouTuber 玩下 YouTube 啦。咁你會明白到嗰種演算法，同埋我哋睇到個網絡生態就係、喂呢10幾年點樣成為當紅 YouTuber 有啲咩抄捷徑嘅方法。就算佢裏邊講好多嗰啲咩虐待動物又好，或者賣波都好啦咁樣，咁我哋都係經歷緊，甚至乎我哋 as 一個我哋睇 YouTube 啦，我哋係觀眾啦，或者我哋睇連登啦，即係好多文化係 relate to 我哋，咁所以有好多會心微笑嘅位咯。咁但係當然啦，亦都有人話就係、喂，咁呢啲咪俾啲網撚打飛機咯。咁我覺得冇衝突嘅，你既可以俾網撚打飛機，然後你評人得好嘅話，咁佢咪就係一個劇集嘅題材咁樣咯。即係我想講咧，點解我會覺得其實話似呢個娛樂插班生都唔係我講嘅，我係睇到嗰啲交叉燈嘅論壇都有啲老鬼喺度講。咁我覺得其實係形容得好啱，就係點解嘅？因為而家呢個 YouTube 呢啲娛樂咧就係時下年青人嘅，等於佢哋嘅，即係等於我哋當年睇電視同電影一樣啫嘛。咁呢套更加重嘅感覺係點樣咧？其實佢坦白講，佢係將嗰啲而家最流行嗰啲咩試當真小薯茄飛夢等等嗰啲所有 YouTube channel 發生嘅事或者裡面嘅人融合埋一齊，然之後再分派翻俾其他角色噶嘛。即係佢有好明顯嘅一個咁樣啦。咁而起碼頭5集呢裡面發生嘅事咧，其實好多都係現今 YouTube 界會一啲出現過嘅是非啦，或者一啲俾人網路上講過嘅梗啦，一陣有幾個我都想分享下，同你分享下。咁另外一點我想講翻就係如果你話做 YouTube，即係點解我會覺得係會偏向，即係如果你話用一個做 YouTube 嚟做主題咧，其實佢又未點講咧，佢又係另一個角度嘅，佢取向嗰個角度就係用翻內容或者用翻緊貼翻現實發生嘅一啲娛樂事件去做咯，而唔係真係講佢哋做 YouTube 嗰樣嘢會多啲咯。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拍一套我要做一個成功嘅 YouTuber，其實除咗而家劇演嗰啲部分，即係講話今日咩 YouTuber 成功嘅，我哋點樣去模仿佢，或者點樣去學習佢，或者點樣戲謔佢之外，其實仲有啲係好踢啲上嘅嘢噶嘛。即係不如佢起碼冇拍到話，我哋都會經歷過嘅就，喂，條標題點樣起先嗰啲分類點樣做先或者嗰啲時間長短係點？即係其實佢冇講到呢啲嘢，不過我都覺得唔應該講嘅一個劇嚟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從個主題嚟講，我覺得暫時係未入到主題咯。即係我覺得頭5集個感覺就係話同觀眾，即係同電視觀眾彎噏下而家呢個 YouTube 嘅生態係乜嘢先，係有一個煙草嘅感覺喺裏面嘅。我會覺得即係比如特別係兩個男主角啦，阿 Jackie 同埋阿 Jivan 係啦，基本上佢兩個角色就係一個導向型嘅角色咯，就話俾你聽嗱，而家現今 YouTube 界咁，或者我哋要拍啲嘢係咁，佢其實基本上通過佢兩個角色係向觀眾展示咗，即係所謂 YouTube 嘅娛樂係點樣嘅一個感覺咁樣咯。咁我覺得我諗你講。唔係，我諗佢 YouTube 嗰度咧就真係點到即止嘅，甚至乎佢都話佢哋係唔成功嘅一群嚟嘅。係啊係。佢哋好快個切入點咧，或者其實佢引入嗰個位咧，就係我哋其實係想拍電影，但我哋拍唔到啊，所以我哋先至迫於無奈走投無路走嚟拍 YouTube 咁樣。因為佢哋由嗰陣時做Final Year Project 又好，或者其實讀緊電影系啦。攞嗰啲咩金羊駝獎即係攞銀雞獎啊嘛！佢哋我出嚟我就係諗住拍大電影噶啦咁樣，咁點知就係遇到西瓜先生嘅時候，哇！個老細個投資人或者啲男主角係咁改你啲橋嗱，我某程度上我又諗緊其實呢啲都真係阿唐翠萍李卓峰，甚至乎應智斌佢哋自己真實嘅寫照嚟嘅，即係我寫嘅劇本俾投資者或者俾上面一啲人改到你即係九彩咁樣咁。佢個站腳點反而就係
電影人嘅角度點樣去睇翻 YouTuber 嘅呢一個事業，或者喺現階段啊，即係我哋所謂電影人又好，或者娛樂圈都好，好被動啊嘛。即係佢哋 YouTube Live 都有分享過，就係其實做 artist 做娛樂圈就係好被動。咁我哋點樣喺電影劇集同埋喺個 YouTube 嗰度喺呢個生態裏邊做到個平衡呢？其實冇㗎。佢説穿到有一句總結啦，就係其實你紅咗，你做咩平台都冇問題；你唔紅嘅話，你做咩平台你都有問題，即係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套劇咧係應該即係高度點講啊？高度鳴謝翻呢個試當真咯。佢基本上就係將試當真所有發生嘅事，或者佢哋成日講嘅嘢，重新拆解再組裝嘅咁樣。當然佢唔單止試當真嘅，有好多網路梗都喺裏面包含喺裏面嘅。咁我覺得其實即係我咁講啦，但係其實我自己好 enjoy 呢套劇嘅。但係咧，我覺得呢套劇係有一定嘅觀賞門檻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佢玩嗰啲梗咧，其實好多笑位佢 set 咗幾層嘅。即係表面上戲劇上有一個笑位，即係打個實體啲嘅例子啊，有一幕佢哋應該係第一定第二集，我唔記得咗，講佢哋燒畢業證書啊，燒畢業證書咁啦。嗱，其實嗰個 scene 本身都好笑嘅嚇，即係我哋經歷咗啲嘢，跟住我哋係燒證書嚇，去表示我哋冇回頭路嘅嚇。咁嗰幕咧，跟住阿 Yannis 就會問佢：哇，你哋玩到咁大啊，燒證書？跟住阿 Jackie 就會係啊，畫面要靚啊嘛嚇。我就想講就係。嗱，如果你普通嘅觀眾，你可能 get 到第一重啊，燒證書呢個位，哇好激喎，咁樣就會有啲笑位啦。但係你話畫面要靚啊，呢啲咁嘅，即係佢好多呢啲對白咧，其實你一個資深網撚啦嚇，或者 X 燈成日上嗰啲，你先 get 到嗰啲笑位喺裏面咯。咁其實呢套劇攝咗好多好大量呢啲嘢嘅。另一個例子就係，比如阿 Suga 嘅男朋友，每集都會出㗎啦。你話 YT 大哥啊嘛？係啦，嗱，其實但係我發覺其實好多人係唔識 YT 大哥噶嘛，即係坦白講，唔係真係好紅啦，好認真講。但係咧，佢嗰個扮相，你又可以話佢咪扮古惑仔咯？你有講話，如果我普通觀眾，我覺得我一個古惑仔或者一個少少，即係而家第5集喺度啦，有啲渣男 feel 啦嚇，就係扮晒嘢好挫咁樣去剝削佢女朋友啦嚇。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啲網撚一睇，哇呢個咪 YT 大哥咯嚇，佢上所有 channel 都不停成日講佢嗰啲咩自己遞 demo 遞幾多次啊嗰啲噶嘛，每集都係講經噶嘛，咁樣即係佢有兩重笑位喺度咯。咁我覺得呢套劇比起 IT9咧，我覺得係多少少觀賞門檻咯。咁當然如果你係越深入嘅網撚咧，就睇得越開心嘅，因為太多梗喺裏面啦。咁如果你普通觀眾咧，我就想翻嚟問下你，即係你話你太太唔係睇 YouTube 噶嘛？咁佢嗰啲位其實笑唔笑得出咧？咁樣咯，笑得出。咁當然啦，你話嗰啲咩畫面唔靚嗰啲，梗係唔明啦。咁但係YT 大哥嗰啲咧，其實係佢第一或者貓義工咧，即係貓義工嗰啲，佢 get 唔 get 到嗰個梗啊嗰啲？嗰啲就 get 唔到啦，嗰啲係 get 唔到。但係佢成個 vibe 啊，即係因為我諗係個氣氛問題，即係你話佢好爆笑嘅位咧，我自己都當然有笑啦，但係未去到話超爆笑啦。咁我開心嘅時候咧，其實你成個氣氛係營造出嚟嘅啫嘛。同埋我覺得佢哋add 出嚟咧，冇嗰種好突兀嘅感覺。當然佢哋啲演技我覺得 so far 大部分 OK 啦，加上就係都係同 IT9個定位唔同咧，就係 IT9太瘋狂爆笑似 sitcom 啊嘛，我哋嗰陣時話。咁但係佢呢套佢用翻個正劇模式去做咧，咁咪輕輕鬆鬆搞笑就入屋咯。我覺得個感覺就會係即係我覺得呢套係個定位係擺咗喺港式嘅青春劇咯。因為你見裡面嘅首先演員好後生啦，即係主要演員都好後生啦。第二就係佢哋嗰種日常嘅對白啊，或者對答或者反應咧，都好貼近嗰個或者有青春感啦。我唔敢講係咪好貼近而家年輕人啦，起碼係我哋印象中嘅網路上感覺到個年輕人係咁樣嘅狀態咯。咁呢部分係啱嘅，因為 IT9其實好抽離嘅，即係坦白講嗰啲角色你唔會覺得係唔係人嚟㗎嘛？係咯，即係啱係咯。阿信已經唔係人嚟啦，已經係咯，所以就呢部分我都好認同嘅，係咯。喂，咁講到呢個位，花生我哋再講下啲角色先啦。我自己覺得咧，武警心即係主角團啦。主角團就係一班
小薯茄，但係佢係一班唔成功嘅小薯茄，因為小薯茄佢哋都係大學同學啦咁樣，咁佢哋就搞個 YouTube channel 就叫冇景深，阿 Jackie 就係導演啦，咁啊 Jeven 就係編劇啊、燈光收音乜叉佢做晒㗎啦，咁另外有個 Michelle 就係阿 Marv 做嘅，咁其實就係財政大臣啦咁樣，咁呢3個骨幹成員咧就係希望喺度呢個YouTube 裏邊咧就能夠爆紅咁樣，咁其他都仲有個叫 Sugar， 咁你當係幕前啦，咁第2集加盟嘅許人，即係阿 Day 飾演嘅 Anna 啦咁樣，咁仲有一個Yanny 嘅，咁阿 Yannis 咧就跳槽去咗層層疊，咁一個有40萬 follower 嘅成功 YouTube channel 啦，佢哋就話嚇，咁我覺得冇景深嗰幾個就真係做得好嘅。咁Marv 姐咧就演技，我哋咪後都有講啦。喂，Marv 姐真係壓到場喎，佢對白唔少啦，快啦，而佢嘅對手咧都係勁抽嘅。咁好欣賞就係佢同阿麥東咧嗰啲單對單，因為阿麥東咧就係做白卡聯盟嘅首領嚟嘅，即係佢做24個 Bobby，咁佢要扮演24個唔同嘅人格，咁就唔係真黐線啦佢就。咁而佢同麥東係好多對手戲，而佢同啲群像戲啦，或者有啲心情嘅情節咧，其實佢全部都壓到場同交到戲，同埋冇乜甩碌咁樣嘅。咁我覺得阿 Marv 嗰個進步就相當之大，同埋佢係個靈魂人物咯喺個團隊裏邊。咁我覺得演員都好值得講啦，即係如果話 IT9咧，都係 Viu， 應該都係 Viu 出資係嘛，出資拍噶嘛，即係或者出資係咯。咁呢套其實我諗係一樣嘅，即係佢哋起碼去搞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我覺得一個考慮嘅，即係不如你 IT9其實你拍嘅時候，你都要揾翻阿凌文龍、陳湛文同埋岑嘉琪3個叫做有演技嘅人去壓住噶嘛，即係做主演啦。但呢套咧，我覺得佢係大膽嘅，因為我覺得佢真係睇到阿 Marv 姐嗰個潛力啊，所以係唔使揾一個外邊嘅演員啦，我哋自己揾一個擔正。咁呢套係真係阿 Marv 姐係真係孭重飛嘅。咁我覺得佢交到功課，同埋我覺得但係又咁講，我覺得呢個角色咧係稍為佢度身訂做嘅，即係我都覺得佢可能本人起碼有6至7成，可能都係同佢戲中個角色係好似啦，或者觀眾睇落去佢嗰個感覺係嗰種角色咯。咁但係當然佢都係 handle 得好好啊，比如你所講佢同麥潤東啦好多對戲啦。即係比如點要威脅佢，因為坦白講阿 Marv 姐而家喺呢個定位有啲似呢個 ICU21嘅疾魔噶嘛，係即係佢個威脅，佢係攞住所有嘢人嘅痛腳威脅人噶嘛，咁佢有好多戲要嗰個交，同埋我特別欣賞佢同另外嗰2個男主角Jeven、張旭軒同埋 Jackie、蘇振維2個人嘅對手戲都好好，即係佢哋係應該。排咗都應該好耐，因為佢哋啲默契真係做得好。即係我又舉個例子啊，我唔記得第幾集啦。總之講佢哋Anna 加入之後咧，因為佢俾個人設咧係父女嚟噶嘛，跟住咧佢哋就要度我哋有啲 BL 嘅情節喎。咁邊個搞 BL 啊？咁Jackie 嗰陣時唔知咩事喺度問噶嘛。跟住咧佢有一幕咧係佢哋講完嗰啲對白咧係要有個眼神交代咧係要。話俾阿 Jackie 聽搞 BL 嗰個咪你咯咁嗰個其實嗰段係真係戲嚟嘅，因為你要阿 Marv 姐去 lead 住另外阿 Jeven 去點樣俾個眼神去暗示話嗰個 GV 嘅拍嗰個話 BL 嗰個對象咪你咯，嗰個感覺係有嘅，即係你見留意嗰段係其實冇，即係講完對白之後大概有1-2秒嘅停頓啦，嗰度係有一個默契要交戲，我覺得佢哋3個人嘅所有互動都做得好好咯。咁當然，其實呢三個真係做得好好嘅。你講埋先，係，同埋我都覺得當然就算冇咗 Marv 姐嘅場面，另外嗰2個男主角本身嘅互動都好夠，即係都係好好嘅。即係起碼呢3個年輕演員咧，我覺得戲份上係平均嘅，即係冇話 Marv 姐特別多戲啊。其實係3個非常平均落咗喺佢3個，同埋佢3個各有各自嘅特質，發揮咗出嚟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幾驚喜嘅。係啊，啱啱講到3個都做得好啦，2個男仔飛去日本拍 AV 嗰度，我哋一陣再講，我覺得好正嘅。係嗰段可以再講。係啦，阿 Marv 咧，我睇咗琴晚個 live 咧，其實原本主創團隊咧係想呢個角色再強硬啲、再惡死啲嘅，即係成個包租婆咁樣嘅。咁但係佢哋做完個 casting 之後咧，
佢哋發現啊，唔係喎，你呢個演繹係比較 caring 啲啊，有啲愛喺裏邊，即係愛護大家咧。咁覺得咦咁樣易入屋啲喎，或者觀眾睇落去舒服啲喎。咁 turn out 個結果就係啦，因為如果佢要挾人哋或者佢做啲嘢太過強硬嘅話咧，就有啲嘅距離感嘅。但係今次你見到佢係好 tough，佢係好堅強，但係佢對佢身邊嘅人，佢係好愛護咯。哪怕阿 Yannis 去咗層層疊都好，其實佢都透露到對佢嘅關心。咁嗰下就係好抵讚咯。啊，同埋補充少少咧，就係佢同阿 Yannis 有一幕係喺個 office 度，喺個 studio 度攤牌噶嘛。即係叫佢話你要走，你早啲同我講咁樣嗰段。咁 live 咧就話其實嗰段戲係佢同阿 Yannis 嗰個演員咧第一次見面，直係第一次見面，就拍一個咁重要戲，係啦，就拍分手嘅場面啊！咁其實佢兩個都話好尷尬，但係咦我哋睇咧就真係唔覺喎，咁所以呢下咧就都係阿 Marv 姐就救場救得好緊要啦咁樣，因為阿 Yannis 個演員真係我哋咪後都話，哇要另類欣賞佢嘅演出喎，咁當然有佢嘅原因啦，做得唔好就嚇。咁跟住就啱啱講到兩個男仔，講男仔啦。喂，原來咧即係阿 Jivan 嗰個演員咧，我睇就熟口熟面，但係硬係認唔到佢，因為可能個造型係啊，石仔啊嘛，係石仔啊嘛。係啦，就係石曉陽，即係嗰個已讀不回死全家嗰套做石曉陽嗰個啦。其實石曉陽都係由頭帶到尾嘅，咁但係石曉陽就係一個好正經嘅角色啦，好倔強嘅角色啦咁樣。咁但係今次 Jivan 佢好快咧，嗱我簡單啲形容就係佢好阿 D 啊，即係佢好 ERROR 嘅阿 D。嗱當然阿 D 都好多面向啦，但係佢 exactly 就係 ERROR mode 拍緊綜藝嗰個阿 D 嘅演繹模式，佢連把聲都有啲似嘅。咁跟住就扮一個面燈仔，做啲賤賤格格嘢，係咪都話人哋臭雞啊咁嗰啲啦嚇？咁而呢啲咧又係嗱，你做得一過火咧，又係乞人憎嘅。但佢啱好，佢就守住到嗰條紅線。嗱，我做到呢個位，我唔多，啱啱好過骨咁樣。咁我覺得阿 Jivan 係好正啦。然後我最深刻嗰個位就係佢兩個男仔就話去日本度拍 GV 啊嘛。即係 GV 都係 AV 一種啦，當然就咁跟住去到走投無路嗰個位，因為行李又冇晒啊，冇錢啊咁樣啦。佢兩個去咗個街頭嘅時候，阿 Jivan 對住阿 Jackie。佢真係嬲到喊，即係佢都係嗰啲啦，即係公平咩？即係許文彪創世紀嗰段劇情咁樣啦，點俾人哋露波啦就可以有咁多 view，我哋咁正經拍嘢冇 view 啊咁樣。咁佢嗰度喊嗰段咧，喊到肥啲肥咧，哇！我覺得犀利喎，即係呢個劇情你能夠投入到，然後呈現到俾觀眾睇你兩個有幾 friend，同埋你兩個對個夢想嘅追求係有幾咁熱血，咁嗰下就好 touching 咯，我就。我想補充翻啲啦，即係 Marv 嗰個演繹俾我嗰個感覺係咩咧？即係對上一次我個人感覺啊，睇到類似呢種有呢種 feel 嘅角色咧，係即係強硬得嚟又帶點溫柔啊嚇，最後有啲即係都係愛大家個感覺咧。我諗起鄭秀文啊，唔知點解我自己諗起啦，即係鄭秀文某啲特質係即係我應該咁講，因為 Marv 喺呢個角色嘅演繹上有某啲位令我諗起鄭秀文一啲嘅演繹咯，個感覺有啲似我個人嚟講，孤男寡女咯，係啊，或者佢有啲戲都係好似呢個 feel 嘅，即係有啲家姐 feel，把口係不饒人嘅啦，但係其實都係內裏都係溫柔嘅嗰個感覺啦，體貼嘅嗰個感覺。我左眼見到鬼，係啦，都好，即係鄭秀文係有好多類似呢種角色嘅一個集合體啦。咁我覺得 Marv 係有啲嗰種氣質嘅，所以我點解我會即係以下我大膽咁講啦，即係我覺得 Marv 喺 Viu 裏面咧係，起碼喺天后嗰個 potential 裏面係而家算係幾突出咯，咁講係比較安全啲，個天后感啦，係啊天后感啦嚇。咁另外嗰兩個男角色係呢個，唔係話人哋去 copy， 係 copy 啊嘛，係咁講啦，係啊。咁我另外嗰兩個男角色咧，我自己就會覺得佢哋個演繹方式咧係令我諗起彭浩翔嘅一套電影啦嚇，如果你 search 即係出碟嘅時候咧，就叫《青春夢工場》嘅嚇。咁如果有另一個名就叫 AV 嘅，即係我可能如果大家有印象睇過嘅話咧，嗰套戲係周俊偉啦、黃又南啦同埋呢個徐天佑啦
同埋阿曾國祥拍嘅，又係講4個大學生。咁特別，我覺得喺阿 Stephen 呢個角色嗰度咧就好有嗰種 feel 啦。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嗰套電影嘅話咧，嗰4個大學生咧又係有一個好似 Stephen 嘅特質嘅，就係咧其實佢做啲嘢好無聊嘅，但佢講出嚟嗰個感覺咧係好認真嘅，即係一臉認真地講埋啲好鳩嘅嘢，或者做埋啲好鳩嘅嘢咧，就係呢個就係嗰個狀態咧。即係佢，我覺得嗱，我冇證據，但我覺得係編劇或者導演應該都有睇過嗰套戲，因為有好強烈嘅嗰感覺，甚至有啲仙都好似嘅，即係比如彭浩翔嗰套講佢哋其實冇嘢搞嘅時候會後巷煲煙啦，即係開會嘅時候煲煙啦。咁第5集都有呢個場面嘅，即係講阿 Jackie 決定唔到要去日本啦，跟住佢哋喺後樓梯煲煙嘅時候話去啦，我哋一定要去呢樣嘢。同埋佢哋日本拍嗰幾個 feel 咧，我自己覺得都好有彭浩翔嘅特色。不過呢個我個人觀感啦。唔係啊，你咁講咧，我又諗起咧，佢買兇拍人咧，其實係啦，佢哋達令啊嘛，都類似㗎，係有少少類似。佢個偶像，唔係佢哋有個偶像係飯島愛啊嘛，咁佢去到呢一度，阿 Stephen 個偶像咪三上悠亞咯。其實真係彭浩翔。唔係呢個我可以我哋咪後我再 send 翻嗰個 AV 嗰個少少場面俾你睇下，令你睇下有冇呢個即係認同呢個感覺。我知啊，咩在世界中心呼喚性愛啊嘛。係啦，因為嗱，比如有一套 AV 嗰度有一個位咧，都好似嘅，只不過類唔同嘅啫。比如佢裡面講阿周俊偉，佢最後要拍個 AV，跟住即係請 AV 過嚟唔夠錢，跟住佢同學仔喺度籌錢，咁佢點講咧？佢 book 咗個演廳跟住周俊偉講馬丁路德金曾經講過乜乜乜乜跟住咧就籌咗好多錢啦。其實 Stephen 都有類似喺個劇裏面有類似嘅場面係勁多嘅，而且當佢哋每一次要做啲度橋會啊咩會嘅時候咧，比如第4、5集已經直頭攞到話嗱，三上悠亞曾經講過乜乜乜乜，或者佢哋好認真嗰件事明明好鳩嘅，但係佢永遠都演繹到一個好認真嘅嗰個感覺，我就覺得好類似嘅呢個位。咁當然其實呢個角色本身裏面都有好多梗喺裏面啦，因為佢係飾演一個交叉燈仔啊嘛，咁佢攝咗大量嗰啲術語啊、卡喺裏面啦，咁就我覺得都少少難演嘅有少少難演嘅呢個角色，咁但係我覺得佢都拿捏得幾好咯。咁至於 Jackie 嗰個角色就我覺得係取材自呢個專家的神係好多嘅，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係啊，然之後咧再攝一啲好 typical，又係彭浩翔嗰個感覺啦，就係買兇拍人啊、達明嗰啲咧，即係做導演好深，即係點講啊？好沉迷呢個導演夢嗰個 feel 嗰啲嘢，跟住 mix 埋一齊咁樣嘅一個綜合體，其實就好 typical 嘅，即係有啲 stereotype 嘅，我覺得係。咁但係起碼佢兩個互動係好有點講啊？有喜感咯。第5集我覺得好出嘅，佢兩個日本拍嗰啲嘢，即係喜感得嚟，佢就嗰啲感動位俾你拍到出嚟嗰個幾好啊嘛。咁我覺得係呢兩個角色係我之前未睇過佢係咯，石仔睇過咯，但係你話蘇振雄我係完全冇印象嘅，咁呢次都俾到啲驚喜我咯。Jackie 個角色就擺到明係專家的神嚟㗎啦，係啦，造型啊、髮型同埋 edge 神態都好似係啦，神態都做得十分之似嘅。但係佢原本即係眼邊個演員本身都算靚仔嘅，即係唔差啦，即係我琴晚睇佢哋 live，佢個真人唔係咁嘅，係啦。咁同埋嗱，我覺得佢淨係玩咗王家衛個 gag 啫，但係佢又唔係好呈現到王家衛嗰種特質出嚟咁樣嘅，即係佢咁崇拜王家衛啲乜嘢咧？起碼佢喺個劇集裏邊而家呢5集我就唔係好睇到咁樣嘅。咁有啲唔係好 eye catching 咯，因為朱phần太長啊嘛。係啊，朱phần太長。即係佢認真做鳩嘢啊，面燈仔啊，三上悠啊，即係佢有好多扇玻璃嘅嘢喺度。咁但係阿 Jackie 嗰個就係好鵪鶉啊，好耐點樣講咧？即係佢有個夢，但係佢又好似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咁樣，又好容易受到人哋影響。即係因為人設上佢係一個堅持電影夢嘅人嚟㗎嘛。但係你見到佢起碼頭5集咧，其實佢有啲隨波逐流 feel 嘅，即係大家叫佢做乜佢話我唔想做，但係最後都好無奈又要做咁樣咯。即係同埋冇演到出嚟話佢哋每次拍片佢哋要點樣執嗰啲鏡頭啊，或者我呢個 shot 係點樣做，佢就冇拍到呢方面出嚟咯。淨係有一個場口話佢擺機擺好耐，跟住 set 杯嘢都 set 好耐，跟住搞到全日都拍唔到一個鏡頭，就係嗰個位咯。
係咯咁樣咯。冇乜特別，但係其實王家衛唔係咁啊嘛，王家衛係講 mood 噶嘛，人哋大導演，咁但係佢就太表面化嗰件事咁樣咯，咁係信息少少嘅，但係佢做得都係唔差咁樣咯。咁啊講埋另外嗰兩個阿 Day 啦，阿 Day 有驚喜喎，嗱，即係我之前我印象中我就未睇過佢劇集類或者電影一啲演出咁樣啦，咁但係佢今次做咧，嗱咁講都確實係度身訂做嘅，係咁而佢去做翻一個中學生嘅角色啦嚇，咁可愛咯，同埋佢講嗰啲嘢咧，有陣時又幾無口，無口佢幾少少毒舌嘅。咁但係佢嗰種毒舌咧又好唔係特登講出嚟嘅喎，係啊，乜你哋咁渣嘅，或者係啊你哋真係唔識嘅喎，咁嗰啲咧我覺得都幾有反差文喺度。我覺得佢係咯，即係度身訂做一個符合佢年紀或者佢嗰個外形啦，係外形啦，同埋即係好佢嗰種感覺毒舌少少面無表情地毒舌嗰個感覺咧係佢嗰個年紀嗰種 tap 嚟嘅，因為唔單止佢，你細心啲諗下，即係佢係19歲嘛，18、19歲應該。唔係，佢同阿媽都係22歲。22歲，但我諗咧，其實嚴明熙都係呢一款嚟噶嘛，即係嗰個感，唔得，即係我即係嗰個，即係佢哋講嘢嗰個通啊，嗰個我唔知點形容，嗰個通係佢哋嗰代嘅年輕人一種好獨有嘅通嚟嘅，或者我見識少啦，即係感覺係佢冇演出嚟嘅。係你講，唔係姚焯菲就得啦，姚焯菲係啦，或者係 Yuna 定 U 咩啊？唔記得咗個名啦，鐘柔美。因為之前我睇過阿 Day 同埋係咪 Candy 去旅行嗰啲綜藝咧，其實阿 Day 本身講嘢都有少少呢個 mood 嘅，即係呢種 feel，咁所以呢個角色基本上都就唔係俾太多難度佢咯嚇，但係都好突出嘅，起碼突出到佢個人嘅特質啦嚇，咁我覺得係睇下後邊會多啲劇情俾佢發展咯，因為頭5集就比較少啲嘅，即係不如去日本嗰個咧，我係極懷疑係因為阿 Day 冇期咧，所以日本就唔使去啦，即係哥拿就唔使去啦，淨係嗰2個男演員去啦咁樣，我有啲懷疑咯。喂，咁佢本身講嘢都好 flat 咁樣嘅，係啊，但係佢又係咧，突然間巴句咧金句出嚟咧，又笑死你咁樣咧，咁呢個都係佢本身個人，即係個唔好話人設啦，即係佢本身嘅特性，起碼我哋睇綜藝就見到咁樣咯。咁可愛咁係一個幾交到功課嘅角色啦。咁另一個就阿 Suga 啦，咁 Suga 就我就真係未睇過佢啲演出啦，即係似乎係做 model 比較多啲。我覺得個角色有啲可惜嘅，即係當然啦，佢就係朵羅羅嘅設定啦，就係講佢係隱形人嚟噶嘛。咁佢最激嗰個位其實就真係同阿 YT， 即係佢男朋友阿假 YT 大哥嗰度咧就係啊，每集咯，每集 YT 大哥講話你要聽嘅環節係有噶嘛，係啦，大哥講話你要聽，係幾激嘅，喺冇乜特別嚟講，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好似好矛盾啊，因為個角色本身就係要冇乜特別，咁然後就真係揾咗個冇乜特別嘅去做一個咁樣嘅角色，咁我覺得就恰如其分咯。我期待 Suga 之後有啲咩大轉變嘅，咁但係因為我睇翻 Suga 嗰類演員咧，如果出嘅 IG 咧，即係同佢喺劇裏面嗰個造型咧係差好遠嘅。即係我有啲係啊，所以我有少少唔明點解佢揾佢做一個咁陰沉嘅角色啊，或者一個想扮唔起眼嘅角色咯。但係其實係對佢嚟講係有啲唔匹配咯，我哋覺得。如果我啱啱講，如果佢同阿 Yannis 兩個調轉，可能好啲，可能好啲咯，即係嗰個感覺咯。而家俾我嗰個感覺 Suga 就係一個做出嚟嗰個感覺點講咧？好似梁詠琪咯，我唔知你有冇嗰個感覺？係啊，超似啊！好似啱啱出道嗰個梁詠琪嗰種緬甸嗰種，即係好怕醜啊嗰個感覺咯。咁佢拍埋 YT 大哥嗰個對比度特別強嘅，即係嗰啲喜感係 OK 嘅。但係你話佢平時喺個 studio 扮隱形人啊、K 卡嗰啲就唔 OK 咯嚇。咁睇下佢嘥咗佢。係啊，咁睇下佢，但之後應該有啲戲俾佢嘅。咁係咯，咁呢個再觀望下啦，係啊。
咁有冇其他角色可以再講啊？真係要講下 Yannis 啊！咁啊 Yannis 咧，其實就係謝永欣飾演啦。咁謝永欣本身係咩料咧？就係佢舊年就有套《但願人長久》啦，攞咗呢個金馬獎嘅最佳新演員啦。咁我自己睇佢今次呢個劇集咧，我就覺得好突兀嘅。啊，呢條女啲演技點解咁突兀嘅咧？跟住講嘢又好似配音嘅咁樣。嗱，咁我琴晚喺呢個 live 裏邊咧，就終於都得到我答案啦。原來真係配音嚟嘅。我冇聽錯，因為我一路聽就點解個個講嘢都通通順順，但係佢講嘢講到配音原來佢真係配音嚟嘅。咁我唔排除其他人都係啦，咁但係佢就特別聽得出啦。咁加上咧就係佢本人個性格咧，似乎都係咁樣款嘅，即係其實佢做緊嗰個 Yannis 咧都幾似翻佢本人咁樣嘅，就即係好尷尬啊，即係尷尬癌咁樣咧。總之就係咁，跟住就講對白咧，又有種令人好點樣講咧，好突兀嘅感覺，就係點嗰個對白即係唔應該係咁樣講嘅喎，或者係正常人唔係咁講嘢嘅喎。咁當然啦，即係佢都話其實除咗嗰套《但願人長久》之外咧，今次算係佢第二次嘅正式拍攝嘅演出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哇咁你嗰套戲真係好靠個導演喎，或者真係都幾屎忽撞棍攞到個獎喎咁樣咯。我自己感覺就。因為我睇 Winky 佢就有演過啲舞台劇啦，同埋你講嗰套電影啦，《但願人長久》。咁我覺得，但係呢套劇佢係嗰種好突兀嗰個感覺咧，就係佢好似同其他劇中嘅演員咧，嗰個講對白嗰種個 beat 啊，係嗰個節奏係特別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佢係未 get 得到嗰度呢個劇嘅節奏咯。咁令到成件事佢就好出戲啊！即係喺咁芸芸當中，佢特別係一個好似好格格不入咁樣啦，即係就好怪咯件事。咁我諗呢個都係即係起碼呢5集嚟講，對佢嚟講都係幾唔好嘅。同埋我覺得呢個角色咧寫都係有啲奇怪。不如第一集會俾你個感覺咧，佢係一個好 bitch 噶嘛，即係佢要走人啦。即係起碼我 keep 住追咯。星期一睇完之後，我呢個角色係咪就係一個叛徒咧就係話哇成日想走啊點樣？但係你睇到後面嗰幾集其實又唔係喎，佢係一個幾善良嘅人嚟喎。即係有啲好奇怪嘅角色上嘅一啲即係轉變啊，或者係前後不一樣咁樣咯，就更加令到呢個角色睇落去有啲奇怪咁樣咯。就係呢個位攞得唔夠狠咯，即係其實應該寫得佢 bitch 啲嘅，同埋就佢本身就係殺手回憶，即係佢哋嗰個 Final Year Project 嗰個女主角嚟㗎嘛，即係咁樣結識到佢哋㗎嘛。即係話其實你同嗰班人都係有革命情義㗎啦，再加上你又咁好心地啦，咁你都跳槽咧，其實嗰個站腳位就唔夠嘅。即係話我唔想再嘥時間啦。演員係有限嘅，係咁，但係你都好年輕啫，咁樣去背離嗰班同伴啦 so call 咁樣，咁我覺得唔係好夠說服力嘅。咁再加上佢講到佢個角色係女神級噶嘛，哇！啲連登仔都要追佢咁樣噶嘛，咁我再望一望佢個樣，起碼個妝咧就真係化到佢隻眼好奇怪嘅，咁我就覺得女神呢家嘢就唔係好大說服力啦。反而我覺得好似你話齋阿 Suga 咧化翻個長頭髮咧，可能就仲似嗰啲所謂清純女神多少少咁樣。咁同埋我有嘗試過幫佢即係defense 嘅，會唔會係因為佢廣東話唔正，所以講嘢咁口吉理吉咧？最慘係咩咧？佢陳蝶嗰邊有個 Kim 池啊嘛，阿 Kim 池即係叫蘇話大馬女神啦。佢本身阿林書宇係所謂大馬女神啦。咁佢講廣東話都唔正㗎。哇！但係佢一舉手一投足同佢講嘢咧，佢完全做到嗰種 bitch 好茶婊嘅味道，好自然散發到出嚟。即係當然唔話佢本人係啦，即係起碼佢 add 得非常之好。咁喂，人哋個 beat 跟到嘅喎，人哋個語速都跟到嘅喎，仲要加埋個演繹。咁你嗰個角色已經即係冇乜性格可言㗎啦，冇乜演技可言㗎啦。你個 beat 都唔跟到咧，咁我就純粹覺得就係個 casting 就有啲問題咯。導演啊真係。同埋因為 Yannis 咧第一集佢跳槽嗰個位咧，佢咪要拉埋阿 Jackie 過去呢個陳蝶㗎嘛。咁其實嗰個佢其實嗰度有講咧，其實佢唔係話真係話想幫阿 Jackie 過去發圍嘅，純粹佢只係想
跳槽嗰下為咗唔會成為呢個眾矢之的咧，咁佢拉多個過去受把咁樣噶嘛。即係喺呢個層面上，你咁樣描寫呢個角色咧，就會令觀眾覺得佢係一個好惡毒嘅角色咯。咁但係你2、3集發展下來又有啲扭轉咁，即係轉得太快啊！嗰個有啲奇怪咯。同埋我想講 Yannis 咧，如果點講咧，其實硬照嚟講佢好靚嘅，即係 OK 靚嘅。即係如果睇相，但係咧唔知一拍落去呢個位就你話係咪？即係如果佢同阿 Kimchi 嚇，即係大馬女神拍埋一齊咧，就真係覺得。Kimchi 係會搶啲咯嚇，因為嗱我轉述嘅咋，有啲網友話呢個 Yannis 喺呢個劇裏面嘅造型咧有啲似呢個馬蹄露，我轉述嘅啫。哦，係啊，我唔敢講我認唔認同啊，但係有網友咁轉述啦嚇。咁但係我覺得 OK 嘅嗱，佢身材好好嘅，我坦白講呢樣啊，咁佢又劇組又發揮咗出嚟嘅啊。咁之前嗰句我轉述嘅啫。係啊，喂，你唔講猶自可，你一講我真係勁覺嗰對眼咧，我都明咩化到眼妝咁樣。琴晚睇 live 咧冇咁差嘅嗰個，係啦，係 OK 一個後生女咯，一個係咪？咁但係佢喺套劇裏邊拍到佢咧，真係有啲似馬蹄露咁樣。咁係啦，即係美子或者化妝渣啊咁樣。咁同埋我第二慘就係因為佢喺陳蝶啊嘛，即係佢要對住阿岑嘉琪，係啦，岑嘉琪同埋鐘雪瑩，佢兩個係咁夾住佢，有幾場戲要做咧，咁就都辛苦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你自己又知阿岑嘉琪幾用力㗎啦，即係坦白講。咁鐘雪瑩佢又 OK，其實鐘雪瑩係勁嘅，即係坦白講扮咩角色都 OK 嘅。咁但係岑嘉琪嗰種用力法咧，又會令到佢講對白嗰種甩咳咧，就更加即係更加突顯到出嚟咯。佢咧永遠講嘢都係慢咗0點幾秒咁樣。啊，係啊，係 exactly 係有呢個感覺。你陳蝶個個都勁啊嘛，你阿嘉琪、阿日豪啊、鐘雪啊、阿 Kimchi 啊，咁其實真係個個都好戲㗎喎。咁唯獨是佢一個咁慢必又講對白又甩咳嘅人咧，咁就完全地係比下去咁樣嘅。咁呢個可惜咯，嚇。希望佢嚟緊嗰10集就會有個好大嘅轉折，但係我估都唔會噶啦，即係佢頭嗰幾集跳到咁咧，你再揾一個 turning point 你都俾唔到佢，係講佢一係就埋翻堆咯，即係翻去新啲講試當真，翻去冇景收嗰邊幫手咁樣。如果唔係，其實冇乜大貨嘅位俾到佢。我佢個角色係而家網名叫 Yannis 9527噶嘛。係冇錯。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小心思嚟嘅咁樣嚇。咁其他YouTuber 都做得好好啦，即係阿麥東嗰個就真係 get 到爆炸啦嚇。咁戴玉麟都做得好嘅，係情侶係咯，情侶係嗰度咯。情侶係真係做得好嘅，咁好明顯都影射緊啲情侶係嘅。我覺得情侶係呢個嗰個組合咧，我覺得劇組係好有心機。我諗佢哋睇咗好多呢個類型嗰啲咧，先寫到落去。我特別欣賞咧，佢有幾幕咧係模仿嗰啲情侶係拍嗰啲 YouTube 噶嘛，即係最後咧講一輪話記得 subscribe 定乜嘢嗰啲咧，佢係好 get 到嗰啲情侶係 YouTuber 嗰啲節奏啊，即係我覺得係呢方面做資料做到好足，同埋嗰啲剪接咧都好正嘅，即係佢用嗰啲特效咧攝落去咧，真係好鬼似。好鬼 get 到嗰啲情侶係 YouTuber 嗰啲神髓，我覺得呢個係真係要讚嘅呢個位。係啊，阿戴玉麟同埋阿林希彤啦，咁佢哋阿戴玉麟就係之前已讀不回小全家做白卡用嗰個啦嚇。林希彤係希嫂啊嘛，係咯，我記得。係咪準演冇死嗰個咯？冇死。係啦，我記得好似係啊。係啦，咁水準演出啦。咁阿林希彤就我覺得幾好嘅做得，即係嗰種好 bitch。但係又要扮到人畜無害嗰種咧，咁又食型食格啦，係。我覺得即係卡成 OK 嘅，真係呢個卡成卡得幾好咯。係呢個就真係 very good cast 啦。咁呢啲 pair 就嚇，咁跟住就阿瓊姐啦，即係當然佢裏邊就叫 sister 啦。係。佢成個造型就係瓊姐咁嘅造型啦，咁都係神來之筆嚟嘅，特別寫得埋力嘅，唔知點解寫啲 side cast 都係特別埋力。係啊。阿瓊姐、阿修女同埋阿 YT 大哥係每集必須要有嘅環節嚟噶嘛，係就係告解，係啊，就係大哥講話你要聽，同埋修女告解係每集都必有，呢位又係每集一個笑位嚟咯，係啊。咁overall 我覺得都係
好嘅，即係其實就真係阿 Giannis 嗰個位甩必甩得勁啦，就係如果佢跟翻即係能夠再快翻啲個反應嘅話咧，咁就會好啲啦嚇。咁大致演員就係咁啊，仲有邊個你覺得要讚下咁樣？嗰啲 side cast 就特別勁咯嚇，即係比如佢有一集貓義工係彭秀慧噶嘛，係咯。咁麥用彭秀慧就不嬲都有嘅，即係係咯IT 九都有噶嘛。咁但係我估唔到梁仲恒走嚟做梁仲恒咯，係啊，做 fans 嗰啲死忠 fans 啊嘛，有啲諷刺意味㗎啦，嗰度都係咯。咁跟住我睇翻 Wiki 咧，或者其實琴晚 live 都有講嘅，其實都嚟緊好多阿倫會好多戲份啦，即係朱玲玲阿倫啦咁樣，跟住凌文龍啊、達明啊。田雞啊，即係其實哇好多啊，數落去冚好虛冚嘅人去嚟做呢個客串。唔係咁都合理嘅，因為佢主演咧用咗即係自家嘅人啊嘛，咁咪有啲 budget 咧可以使下咯，我覺得咁樣咯。係咪咧？都唔知，我覺得佢今次都抌本嘅，即係你起碼哇，我估唔到佢去日本啦。其實我真係以為。即係天水圍啲日語嘢嚟嘅啫嘛，我點知佢真係去日本喎？嗰下我係有少 surprise 咁樣。有外景咯，估唔到係。真係估唔到我 IT 九邊有啫 ？IT 九玩嚟玩去都係數碼港啫嘛。同埋今集外景第一集有嘅葵涌咯嚇，點會出嚟？葵涌你當外景啊？葵涌咯。咁日本嗰兩集可唔可以講下？日本嗰兩集，日本嗰一集唔係兩集，係咯。應該嚟緊都唔會喎，下個禮拜應該講佢哋翻香港。係啊。我覺得拍得嗱鏡頭咧，我覺得 so far so good 嘅，即係你唔係話，我覺得鏡頭運用咧，其實阿應智彬呢邊就冇 IT 九嗰邊諗得咁靚。我係真心覺得阿簡君進諗啲鏡係會靚啲嘅。咁佢今次就點樣講咧？寫實啲或者叫做實在啲，睇到兩個年青人，然後去到日本。即係好遊記式嘅一個方式咯，同埋佢嗰種喜感就係佢兩個無限黑仔噶嘛，再加上佢疊住咗阿嘉琪嗰條拍拖線咧，咁就營造咗個反差同個喜感出嚟咁樣咯。咁我覺得個節奏就拿捏得相當之好。咁演員嘅演出大於劇本嘅演繹咯。我個評價就係咁樣，節奏好，然後演員嘅演出大於佢個劇本精煉咁樣咯。即係呢集我自己覺得除咗好笑之外，我係有啲感動嘅。即係我好中意佢一個位咧，就係佢哋臨尾阿 Jackie 瞓咗喺個街邊度瞓咗啊嘛。跟住係咪 Jiven 攞咗個相機咧，去回睇翻佢哋嗰幾日嗰啲相咧？哇！嗰個位我有啲感動嘅，真係即係講佢哋去即係心路歷程啦，一路追夢又唔成功，嚟到日本有咁多黑仔嘅事啦。但係佢哋望翻嗰啲相咧，即係令到觀眾睇到佢兩個嗰個友誼係幾咁深厚啊，同埋都有啲意思，因為佢哋最後去嗰個位咧係下北澤嚟嘅。因為我啱啱最近翻煲咗一套叫做2017年嘅一套叫下北澤Die Hard嘅嘢啦，所以我認得嗰個場景。佢哋最後咧瞓街嗰個位咧係下北澤一個好出名嘅劇場前一個位嚟嘅，咁都呼應翻佢哋想去即係本身個初心啊，係想去拍到電影啦，或者做一套好嘅影視作品啦嚇。雖然佢劇裏面而家個初心係變咗我哋要紅啊嘛，係咯，係啊，咁但係都起碼喺背景上或者都會貼合翻佢嗰個主題咯嚇。咁我覺得呢集係拍得幾好，同埋好睇得出佢兩個嗰個演員嗰個默契啦，係啲細微動作啊或者眼神交流啊都做得非常之好。咁呢兩個演員係呢個劇令我幾驚喜嘅一部分。咁我會期待之後嘅，因為下個禮拜都好明顯啦，預告都講咗啦，就係大戰啊嘛，即係入戲肉啦。咁我睇下佢哋同阿岑嘉琪啊、鐘雪啊嗰啲，即係有冇更多嘅火花啦？即係兩個 channel 對決嗰陣。嗱，你可以話其實佢搞咁多嘢都係鋪阿 Jiven 同阿 Jackie 嗰個位。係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去到嗰個位咧，前邊咧，我本身就覺得咪輕輕鬆鬆懶搞笑，然後鳩揈揈咁樣咯。但係就佢去到嗰個位嘅時候，佢許文彪上身，然後阿 Jackie 瞓咗，佢睇相，哇！咁呢兩個位咧，嗰啲對 cut，哇！你就睇到呢兩個就真係做得好好，呢兩個仔。
因為冇諗過呢個劇裡面會有呢啲場面㗎嘛，因為頭4集都坦白講係全部都鳩嘢嚟㗎嘛，即係冇諗過會突然間俾一個哇真係 sell 感動喎，即係會有佢哋兩個嘅一個剖白喎，或者兩個互相去點講唔係諒解嘅，即係認同啊，或者再出發嗰個感覺，我估唔到佢呢集會有呢個拍到出嚟咯。咁係真愛，係真係真兄弟情啦，兄弟情啦，係啦，兄弟情咯。係，但係阿信嗰陣時就唔會有咯，即係 IT 係啦，九阿信就冇呢樣嘢啦。係啦咁。佢自己有咯，即係佢自己有咯，但係佢冇同其他角色有一個好強烈嘅一個 branding 喺度咯。係。咁大致係咁啦，咁下個禮拜就有阿倫出現啦，有大戰啦。另外補多個位咧，我想講阿 Kimchi 咧，好似余香凝，我唔知你覺唔覺？佢本身 IG 嗰啲相啊，或者佢啲靚女 model 相咧，就冇咁似嘅。但係我覺得佢疏咗嗰個中間分界咧，或者佢嗰啲衣着打扮咧，我唔知劇組係咪有心特登去營造到佢要扮得似多啲阿余香凝，咁然後佢仲要夾阿岑嘉琪咧，我就成個元老山卡拉出咗嚟啦。係有啲似呢個 feel 嘅，係的確係嘅，你咁講。佢咪日本嗰度拖住阿嘉琪，拖住阿嘉琪行啊，咁然後阿 Kimchi 個角色又好強勢噶嘛，咁跟住佢又話下阿嘉琪嘅時候咧，咁我覺得，真係好余香凝 feel 喎咁樣嚇。咁當然而家人哋係即係影后啦，你請唔到佢啦咁樣嚇，咁就。大致係咁啦，咁都係開心嘅，即係我覺得睇劇嘅嘢你唔好咁認真啦嚇，即係呢套都係喜劇路線嚟嘅，咁開心好笑就 OK 啦。咁我哋自己睇就多少少加成啦，即係啲網絡緊啊，或者做 YouTube 嘅辛酸啊咁樣，我都期望佢多啲嘅。但係如果我睇佢嚟緊即係 Wiki 嗰啲主題啊，即係佢每集有個主題噶嘛，咁就似乎應該都唔多噶啦，似乎都係用 YouTube 嘅一個生態去玩一個橋，多於就真係會再講多少少，即係譬如嗰啲 funnel 啊，我頭先講啦嚇，即係點樣啲流量密碼點樣去計算啊，點樣啲事幾多點出啊咁樣，佢就純粹好似有一句對白講過啊，我覺得我教咗個出片時間好似有幫助啊，就嗰句咯。咁但係你話好鑽研嗰啲技術流嘅嘢就應該都冇㗎啦。應該冇㗎啦，我諗都係 channel 大戰咯嚇，或者去玩翻之前啲即係好多發生過嘅嘢啦，以呢個為一個主線咁落去啦嚇。都有個人生智慧嘅，就係佢哋諗住去踩場，咁就搏反擊咁樣㗎嘛。咁跟住阿嘉琪阿嘉琪嗰句就係話：你睬佢，你反擊佢，咁你咪 stupid 咯；你唔睬佢，咁佢咪搏唔到你咯。咁嗰度都有啲人生智慧嘅。佢嗰段有一個好大嘅金句嘅，我覺得，即係佢對於嗰個情侶係 YouTuber 嗰個觀察咧，佢講一句好重嘅，佢話所謂情侶係 YouTuber 就係一種長期嘅聯成啊嘛。聯成啊嘛。我唔知邊個講，但係佢呢啲對白肯定係深入研究過。再得出嘅心得，呢個劇裏面好多呢位咁，但係唔係㗎，佢都講咗一句觀眾嘅心聲㗎。嗰啲情侶係 YouTuber 咁恩愛，咁分咗手點算咧？咁樣咁你上嗰2個月Andy 老師嗰單嘢，我唔知。所以就好做啦。係啊，即係俾佢呃晒錢嗰個嘛。係咁樣，我覺得係咯。所以就係咁樣咯，係咯。都開心嘅，即係我覺得輕鬆開心啦，咁期待佢哋繼續去咩啦補多個阿 Day 喺唔知第3集嘅時候話要挑戰張家朗啊嘛。係啊，佢有回應啦。咁阿張家朗喺 Fred 度係回應咗佢嘅，咁都係啲好笑嘅生活聯動咁樣咯。咁今集就大概係咁多啦。咁睇下我哋下個禮拜阿九叔追翻咁多集嘅時候，加唔加入我哋中期討論咁樣啦。咁歡迎大家下邊 comment section 留言啦，有個多餘錢咧都可以 join 我哋 Patreon 支持下我哋嘅。今集就係咁多，下集再見，拜拜。拜拜。